喂，朱二哥啊，我睇網上面揀瓷磚咧，又講啲咩通體磚啊、拋釉磚啊，仲有咩仿古磚喎？啲種類咁多咁複雜嘅，咁點揀啊？喂，你唔好俾咁多術語混淆咗你啦，你淨係知道兩樣嘢就得噶啦。咩叫通體磚，咩叫拋釉磚，你就搞得掂噶啦。我同你講解下啦。首先我哋講下通體磚先啦。通體磚其實咧就係好似呢件磚咁樣啦，你見到成件磚咧，佢係表裏如一嘅。咁你見到佢嘅底啦，中間呢個成個中間嘅紋理啦你見到成件磚都係同一個色，即係佢通體嘅。咁呢啲叫通體磚啦。咁通體磚咧，如果我哋喺佢呢個面層上邊不停咁做打磨嘅話咧，變咗好似呢件拋光磚咁樣啦。咁拋光磚咧就喺20年前咧已經技術好成熟噶啦咁就依家，但係啲通體磚嘅話咧，同埋啲拋光磚嘅話咧，佢個花紋啊或者嗰個顏色上邊啊紋理啊咁樣咧就比較單一啲嘅。咁我哋喺我哋裝修嘅市場話咧，就開始慢慢即係淘汰噶啦。喺依家嚟講，我哋市場上買到嘅瓷磚嘅話咧，大部分咧超過90%以上都係屬於釉面瓷磚嚟嘅。釉面瓷磚係呢個釉字嚟嘅，同嗰個釉字係有啲分別嘅嚇。咁如果追溯翻去到之前嘅話咧，就其實我哋嘅茶杯啊或者茶壺啊，甚至有啲瓷器嘅話咧，都係用嗰個釉面嗰個塗層去做出嚟嘅。咁釉咧係點樣去產生嘅咧？佢其實係一種天然嘅礦物料嚟嘅。咁佢通過打磨成分咧，再攪混成漿嘅話咧，咁就將佢做落去陶瓷嘅面層嘅話咧，咁佢就係做到一個釉面嘅技術嘅。咁釉咧可以做一啲，可以加呢啲顏料上去嘅咁就可以做一啲喺陶瓷上邊咧，就係做到唔同嘅顏色上去啦咁釉面咧，其實咧可以做到雲石紋啦、岩石紋啦，甚至係啲做到一啲牆紙嘅紋理都得嘅。咁或者好似啲木紋又得啦，或者啲特別嘅圖案都得嘅，喺啲花好各式各樣嘅花款都得嘅。甚至你有一張婚紗相嘅話咧，都可以通過呢啲釉面嘅顏色咧，去噴上去件瓷磚上邊嘅咁做到一張好靚嘅婚紗相嘅瓷磚嘅。咁喺江澤道上邊嘅話咧，釉面嘅瓷磚通過一啲拋磨嘅技術，咁我哋成日聽到拋釉磚就係咧喺釉面嘅瓷磚上邊做一個拋磨嘅。咁我哋釉面嘅瓷磚嘅話咧，咁就可以叫做拋釉嘅瓷磚啦咁譬如話呢啲低溫磚咧，呢啲低溫磚嚟嘅，咁咧佢喺佢個面層咧都可以做呢啲釉面嘅技術嘅。咁跟住咧就呢件光面嘅低溫磚嚟嘅，咁佢亦都係一件釉面嘅瓷磚嚟嘅。咁呢件木紋磚亦都係釉面嘅面層瓷磚啦。呢件咧就係好似漸變色咁樣嘅泡紋咁樣嘅，亦都係釉面瓷磚嚟嘅。無論我哋嘅低溫磚啦，我哋嘅高溫磚啦，或者我哋呢啲通體磚嘅，只要我哋咧喺佢嘅面層上邊做一浸釉面啦，咁通體磚亦都係成為咗我哋嘅拋釉磚啦，即係我哋嘅釉面瓷磚啦。除咗頭先同大家介紹過嘅拋釉磚咧，仲有好多嘅好似呢一款咁樣嘅水磨石啦，佢屬於電流嘅蒸拋啦，你呢啲閃閃嘅話咧，佢係特別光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啲呢個大啲嘅粗啲嘅都係屬於水磨石咧，蒸拋啦。咁呢款肌膚感嘅油光面啦，咁另外呢啲乾粒式嘅半拋啦，咁呢啲比較粗械啲嘅瓦面啦，防滑嘅。咁就呢啲咧就係光面嘅拋光啦。咁呢啲光面嘅雲石啦，光面嘅岩石啦，仲有呢啲係啦，林林總總好多選擇啦。我係 Jackie， 記住買建材唔使上深圳嘅，喺香港都可以買到又好又平嘅建材嘅。